Ivan， 歡迎收睇扯鈴教學。今集會大家起鈴同埋控制扯鈴嘅方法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哋會介紹下我哋嘅道具先嘅。咁咧扯鈴我哋有分定續同埋陪鈴，即係啤鈴啦。而我哋會講解啤鈴為主嘅。啤鈴咧，我哋有分3款嘅。第一款咧就係我手中呢一個嘅3陪鈴，大家可以認一認個軸心，就係咧中間大家見到一邊黑色，一邊係紅色咧，呢一個咧就係3陪鈴啦。而第二個咧就係5陪鈴，5陪鈴咧認嘅方法有少少唔同嘅，就係咧我哋認鈴腕呢一邊黑色，另一邊咧係白色，呢一個係5陪鈴。而最後一個咧就叫做持浮鈴，大家一樣可以認翻中間嘅軸心，一邊係黑色，另一邊係灰色嘅。呢一個就係持浮鈴啦。三者有啲咩唔同呢？第一，我哋如果3陪鈴嘅話呢，係最基礎，建議大家新手學嘅時候用嘅。咁而第二，5陪鈴佢有啲咩優點呢？就係呢，佢喺加速嘅時候起鈴嘅時候呢，個速度會更加快，可以加到一個一定嘅速度。而持浮鈴呢，佢嘅優點就係加速之後保持嘅速度會比其他2隻扯鈴更加耐嘅。好，介紹完我哋嘅扯鈴之後呢，我哋就介紹埋扯鈴棍啦。咁第一，大家見到呢一支木棍呢，係大家買扯鈴嘅時候通常會跟嘅，咁就係最普通嘅木棍啦。而第二呢，就係建議大家新手呢，冇咩預算又想用好啲嘅，呢一支就係塑膠棍啦。咁最後一款呢，呢一款呢係專業比賽表演規格用嘅，就係藍色呢一對嘅碳纖維棍。咁咧喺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留意一個扯鈴，無論3陪鈴、5陪鈴同埋持浮鈴都係嘅。記得我哋黑色呢一邊咧係對住自己啦，而其他顏色咧係對住出邊嘅。當大家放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入條繩度，同埋放喺地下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哋學一個動作，我哋俾個扯鈴喺地下碌，碌咧係由右邊碌去左邊，睇一次，右向左，向左期間嘅時候，右手向上拉。左手係唔喐嘅，咁咧我哋咧要講一講咧，我係拉嘅時候係大力向上拉，有節奏一下一下咁拉。通常啲人會有2個錯處，第一，大家睇一睇咯，佢會咧拉得超快，呢個係錯嘅，你唔會加到速嘅。第二個情況就係咧喺你向左碌嘅時候咧拉得唔夠力，好多人咧會咁樣拉，個扯鈴唔夠速度咧就會失平衡跌啦或者打擊，呢個亦都係做唔到嘅。所以大家記得喺地下向左拉嘅時候，大力一下一下有節奏咁樣向上拉。當大家起鈴之後咧，大家通常咧都會遇到一個問題嘅，就係扯鈴咧佢會歪啦，然後之後失平衡就會跌落地，又或者打擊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要教大家點樣去控制個扯鈴啦。通常咧會遇到3個情況嘅。第一個情況，個扯鈴咧向前傾斜，好似而家咁樣。我哋咧控制方法非常之簡單，我哋右手呢一支棍，只要向後咧，個扯鈴就會跟住向後，咁就可以成功調整翻嚟啦。第二個情況咯，就係咧我哋個扯鈴向後傾斜，咁一樣啦，我哋要令佢向前啊嘛，同頭先嘅原理一樣，我哋只要右手向翻前咧。個扯鈴咧就會翻嚟中間。最後一個情況，佢會特別少少嘅，就係咧個扯鈴咧會好似而家咁樣左右咁樣轉咗彎嘅。大家記得頭先講過黑色對住自己啊嘛，記得個口號，腳尖對住鈴腕，即係點咧？睇住咯，而家黑色係喺呢一邊，我哋腳尖對準鈴腕。好咯，假設個扯鈴再轉彎咯，腳尖對準鈴腕。我哋 keep 住咁樣控制咧，就會控制到噶啦。呢個目標大家，我希望大家咧可以 keep 靠自己控制個扯鈴1分鐘以上，咁先開始學招式嘅。今集嘅扯鈴教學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學到嘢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下集扯鈴教學影片見。